文迪老師，那如果一個人住進了所謂風水不好的房子裡面，多久會開始倒霉呢？其實咧，佢每一日都會消耗緊你。如果你住喺一間唔好嘅風水嘅屋裏邊咧，每一日都會覺得有啲問題累積，好多麻煩事會發生，例如身體唔好啦、破財啦，甚至乎有啲係會惹官非啦。所以咧，我哋要喺買屋租屋之前咧，就要揾定一個好風水嘅屋去住入去，千祈唔好住咗入去先至去揾風水師咯。咁我可以舉兩個例子嘅。第一個例子就係我個朋友啦，都係冇揾風水師嘅。咁住咗入去一間新租嘅屋裏邊，一個月咧就身體出現嚴重嘅疾病啦。跟住之後先揾我去幫手望一望，咁啊睇到佢個煞星喺企口正門口。咁呢啲屋咧，其實如果一早睇咧就唔會租噶啦。就唔會住嘅啦。咁佢已經住咗一個月，身體已經出咗毛病啦，已經係知道係非常唔好嘅風水啦。第二個朋友咧，亦都係冇揾風水師去租嗰間屋去做生意嘅。咁嗰個生意咧都係日日都係蝕錢啦，一落千丈啦。然之後再揾我去咁一睇，又係煞星喺門口。呢個鋪都係好難做噶啦。所以應該係租鋪之前先睇好風水，揾個好風水嘅地方先至好去做。如果唔係，每日都會消耗緊你噶。如果你揾咗一個唔好風水嘅地方，每日都會被消耗，好快你就會感覺到一個唔好風水嘅事情發生啦。